我哋非常之多謝今次 City Good Jobs 幫我哋去做今日嘅國泰招聘體驗日。今日非常之成功，有大概1000名有志加入航空業嘅朋友已經登記咗啦。咁我哋透過呢個活動，亦都可以令到佢哋更加深深了解喺國泰唔同嘅崗位，佢哋需要準備面試嘅資料係乜嘢啦，同埋佢哋每一日日常嘅工作係乜嘢嘅。另外就係飛機師啦，咁我亦都好多謝阿 Ron Chan 機長今日過嚟作出佢好資深、好詳細嘅分享，咁我自己都獲益良多嘅。咁亦都證明唔同嘅科技發展係對我哋工作或者我哋嘅體驗都會有好大嘅提升嘅。咁另外一個環節我自己都好 enjoy 嘅就係員工喺度分享下佢自己喺工作上面嘅體驗，因為喺佢哋嘅故事裏邊，我亦都聽到佢哋真係好有熱誠去繼續做好佢哋嘅崗位，亦都我聽到好多都話佢哋喺國泰有一個好好嘅員工體驗。